Buffet 大排檔係做港式嘅大排檔嘅 feel 嘅咯，我哋又好似一個人都可以食到煮炒，因為而家好似本身出邊你要食煮炒，可能你要好多人一齊食，但係我哋做嘅係比較實惠嘅價錢，同埋一個人你都可以食到煮炒嘅感覺咯。咁我哋主打招牌係鹹魚花腩煲，咁我哋嘅鹹魚係用馬交嘅梅香鹹魚做嘅咯，3層肉再加上我哋嘅鹹魚花腩煲，好夠鑊氣。我哋嗱嗱煲有麻辣嗱嗱煲，有藥材嗱嗱煲、番茄嗱嗱煲，咁佢係屬於比較港式少少，而家目前喺Penang會比較少見到。為咗吸引，好似附近有好多做工嘅人，我哋拜一到拜五午飯時間11點到3點，我哋有做優惠，叫一份主食加2蚊可以得到我哋嘅飲品，有鴛鴦奶茶或者係涼茶可以揀嘅。咁接落嚟就係我哋嘅豬油渣撈飯啦，我哋嘅重點推介啦，我哋用咗沙煲將佢嘅飯嘅香氣鎖喺入邊，佢入邊有叉燒啊，有臘腸，有豬油渣，同埋有我哋好特別嘅港式嘅瑞士汁。呢個豆腐好多人會中意食，因為送白飯係超好食嘅。我哋嘅汁入邊又加咗鹹魚。佢食起嚟鹹香嘅感覺，鹹蛋醬炒蕹菜食起嚟好特別，可以講目前係比較少見到㗎啦喺麥吉。咁同埋我哋嘅咕嚕肉啦，係用咗山楂片同埋荔枝，所以食起嚟會有果香。煮炒放喺沙煲入邊，喺檳城係比較少見到咯。咁希望大家可以嚟我哋呢度試下唔一樣嘅味道。